大家好啊，各位麥 Sir 嘅朋友們，你哋好，我係張立基。講開壓力呢樣嘢咧，其實人人都會有壓力嘅，我都會有壓力嘅。解決呢個壓力嘅方法都有好多種啦。可以行下街，打個電話俾朋友傾下偈啊，或者係消遣一下，睇下戲、唱下歌啊咁樣。講到唱歌呢樣嘢咧，其實我嚟講咧都有好大嘅壓力嘅。但係咧，當我一出場嗰陣時候之後咧，個壓力咧就完全係冇晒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好 enjoy 表演呢樣嘢。我亦都希望各位朋友咧能夠可以用呢個唱歌嚟減壓。當你演出完咗之後咧，你就會覺得一身鬆晒。其實你都可以喺屋企試下唱下歌啊，唱下卡拉 OK 啊，消除呢啲壓力嘅。OK，我而家分享咗一啲嘅減壓嘅心得同大家分享，希望你哋努力。OK，yeah。